哈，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，今日我就想嚟拍，又係拍小河啦，係啦，今日咧就係拍阿小思咧鬧阿小米同埋小河喎，我哋睇下點解鬧啊，去片。喂，你哋頭先啊！喂，你哋頭先啊！做咩啊，小思？你啊，你個同伴安妮啊，佢頭先啊喺個訪問日度糾正你啊，唔得㗎咁樣。你又知唔得？你新嚟㗎，你憑咩啊？你又唔係女王。你哋真係蠢㗎喎！喂，咁樣係好唔，咁樣係好醜怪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哎呀，我唔想聽你講啊！係啊，小米。做咩啊？頭先啊，阿米奇話安妮亞壞話，唔係，阿小思話安妮亞壞話。咁係咪安妮亞嘅錯呢？因為佢都喺度糾正你喎。但係糾正係一件好值得尊重、好值得感激嘅事。你諗下，人哋做錯事，跟住佢糾正你，溫柔咁樣糾正你，其實係啱㗎喎。小思係新嚟嘅，你畀啲時間佢啦。小思係新嚟嘅，佢唔識嘢㗎。咦，唔識嘢就唔好講咁多嘢啦。唉，你咪冷靜啲先。小思咧，小思都為咗我哋好啫，為人好，但係為人好就唔係咁啦，為人好就唔係咁樣話人啦。點解你一直都唔明嘅，小河？我只係想講，如果有人喺台上度糾正你，係其實好尷尬嘅事嚟嘅，所以其實我哋都好尷尬㗎。冇嘢講咧，你覺得自己錯定啱啊？係咯，小米你又係啊？做咩幫住佢啫？唔係，小河你又係嘅，做咩幫住你個 friend 啊？你個 friend 擺明係錯㗎啦！你話我都算啦，你鬧埋我個 friend，咁真係啊嘛！唉，我真係唔想同你呢啲蠢人講啊！唉，嗰個人真係黐黐地嘅。咪係咯，仲要話埋我喎！喂，我做錯咗啲咩啊？同埋我想講啊，我話你啊，小河，我話你啊，小米，佢鬧我，做咩唔幫？做咩要幫你個 friend 啫？你唔幫我吓？你以為我係邊個啊吓？你當我冇到㗎吓？明明我講啲嘢係啱㗎嘛？喂，你話我都算啦，你話埋我個 friend，咁真係喎！喂，你個 friend 喺台上糾正你，你唔話佢都算啦，你話埋我幫你啫喎！唉，我唔想同呢啲蠢人講啊，走啦！喂，等陣啊，未講完啊！做乜嘢啫？而家你係老師啊？你係女王啊？你係邊個啊？吓？話嘟嘟先係女王啊！
咁我哋揾滑嘟嘟嚟糾正下咯。好啊，怕你啊！喂，滑嘟嘟，我做咩啊？小何、小詩，你哋做咩嘢啊？唉，佢啊，明明啊，小何啊，明明啊，安妮亞喺台上糾正佢。安妮亞喺台上糾正佢，其實喺台上，即係喺訪問度糾正佢係錯㗎喎。喂，即係你唔覺得好尷尬嘅咩？但係佢哋又要幫住喎。哎呀，你唔好咁樣啦，你唔好咁固執啦。唔係固唔固執嘅問題啊，係安妮亞完全唔知做緊咩㗎喎。安妮亞呢？吓？你唔幫啊？你幫佢唔幫我？吓？你做錯嘢，我做咩要幫你啊？吓？我做錯咗啲咩啊？我講事實啫喎。喂，咁即係佢喺台上糾正佢，即係喺台上糾正佢係好尷尬㗎喎，即係幫住啫。唉，算啦，唔好咁固執啦。同埋啊，你哋係醫療中心嚟㗎，唔好鬧交啦。吓？醫療中心又唔可以鬧交啊？哇！你真係咧，你呢個女王真係。小美，滑嘟嘟，唉，你哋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啊？佢無啦啦發癲啊！阿小美，安妮亞好心糾正我，佢又鬧安妮亞同埋我哋啦。我話你鬧我都算啦，你話埋我個 friend。哦，我同佢講下。喂啊，小詩啊，人哋糾正佢係好心㗎喎，同埋喺台上糾正佢係呢啲叫好心，唔係叫尷尬。唔係，即係我想講咧，即係唔係啊，唔係呢種問題啊，係咧你唔覺得醜怪嘅咩？有咩咁醜啊？嗱，我想同你講啲嘢嘅，就係咧，佢如果佢講錯嘢咧，po咗上去片咧，咁啲人咧就會誤會㗎啦。咁又係嘅。其實你應該要同佢哋三個對唔住啊。多謝啊，滑嘟嘟，我而家知錯啦，我明啦。對唔住啊，小米、小何、安妮亞，我唔應該鬧你哋㗎。我知，因為我係新嚟㗎，所以我咩都唔識㗎。切，唔識就唔好亂咁講啦。喂，小何，你唔可以咁樣講嘢，咁冇禮貌㗎。係。對唔住啊，小何，我唔應該鬧埋你個 friend 㗎。唔緊要啦，橫掂你都知錯啦，以後唔好再咁樣啦。好啦，多謝。咁我哋而家返去醫療中心啦。我哋4個一齊返去啊！好啦，咁今集就拍住咁多先，記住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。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記住訂閱啊！拜拜。